出去玩2日咋，好似散咗架咁啊！我都攰晒。燒。好多人就以為老人家瞓得多咧，睡眠自然足，咁精神自然好，其實唔係嘅。前段時間我同老婆就發覺我媽啲睡眠其實好淺嘅。喂，係真係㗎，唔係去廁所咧就有個手機刷天光。係啊，我行過我都聽到啊，一個手機響揞住佢瞓㗎嘛。嗰啲短劇啊。係啊，其實淺度睡眠咧令到身體嘅恢復係好慢。同佢講親肯定口硬嘅就話係啊，年紀大咗係瞓得唔多㗎啦。咁其實身體嘅底子係越來越差。燶咗啊！燶咗啊！你啱啱煲嘅嘢唔記得關火添啊！關火啊！燶咗啊！飆晒！唉，燶咗浪費晒。所以我都話嘛，唔夠瞓㗎啦。燶晒！記憶力都差唔多。啲白鴿湯浪費晒，浪費晒。喂，邊個話我差咗啊頭先？不過我好耐啦，冇試過啲臭酸咁高嘅強度。好硬到不得了真係。咁你知啊，廣東呢啲天氣最近啲雨水未停過，即係我翻到屋企咧，每日換住花生煲呢啲湯俾佢飲咧，都係唔夠力嘅。好似我啲後生仔啊，都會身體唔舒服，何況啲老人家邊係頂得順啊？所以我就補咗個5色靈芝俾我媽食啦。我同我老婆之前食開嘅6種天然靈芝配得好好嘅。各位廣東人咧養生咧就講究平補溫補，補而不燥噶嘛，即係要慢慢調理5種咧，循序漸進咁樣先可以嘅，即係老人家先至可以頂得順嘅。時間緊，任務重啊嚇！呢啲係準備嚟㗎啦，所以咧全家都要出動啊嚇！發揮下嗰啲老人家啲餘熱啊，全部要上晒工，我哋2個先輕鬆啲啊嘛〜